我哋今日嘅房係106啊，而家入去睇下。OK， 好，哇！右手邊就已經有張凳啊，同埋台仔，而直望，哇，好陽光啊！直望就係一個 king bed， 係啦，雙人床噶啦。不過張床好似唔好大嘅，係嘛？之後再入去咧，哇，有個直入去露台先，哇！遠望天神啊！右邊，哇，好大力嘅，好有浴缸可以浸浴，不過個浴缸都唔係好大。好啦，到左邊啦，左邊係咩咧？左邊就係個坐廁啦，尾廁應該都係有暖粒粒嘅感覺嘅。啲 mini bar 咧就要收錢嘅，咁呢間咧個 mini bar 咧，哇，有唔同嘅飲品。呢啲第一轉咧都係唔使收嘅，之後先如果你再 reorder 咧，先再收錢嘅。呢度都係嘅，就另外就有啲水提供俾我哋嘅。Library Lounge， 哇，有書睇，有咖啡飲，哇，仲有嘢食嘅，哇，全部都係唔使錢嘅，仲有啲汽水，呢邊係咪雪糕？哦，又有雪糕、雪條。喜歡今集嘅話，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將條片分享俾其他朋友啊！而仍未訂閱嘅話，就快啲嚟訂閱美魔女遊天下啦！拜拜。